Chairman，吹咩？Hello 啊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咧 Chairman TV 啊，吹咩不專業影評啊，又係我阿倫倫兒同大家咧介紹電影嘅時間啊。咁今日嘅呢一套電影咧，期待咗真係好耐啦，反斗奇兵嘅第5集 Toy Story 5啊。咁入場之前啊，其實咧已經有睇過啲 trailer 啦，又參加過好多唔同嘅活動啦。咁嚟緊咧都仲有一啲嘅gift 啦，或者玩具啦，HiCarmen咧之後咧都會開箱咧俾大家睇嘅。咁所以咧今次咧真係一個由細到大，大人到小朋友一齊咧都可以咧共同有回憶同埋一齊參與嘅一套電影啊嚇。咁啦，今日咧入場之前咧，我哋就去咗呢個 iSquare 咧嗰度睇嘅。咁咧有一張咧非常之精美嘅戲飛啦，咁仲有咧一個咧非常之靚嘅打卡嘅佈景啊，就 set up 咗喺嗰個戲院嗰度。咁咧既然咧 iSquare 都 set up 得啦，咁即係話咧其他嘅地方咧都有唔同嘅打卡位啊。咁所以咧大家都留意下其他唔同嘅戲院啊嚇。咁啦，除咗咧有一個超大嘅打卡位之外啦，其實側邊咧都有一啲咧唔同嘅打卡嘅 backdrop 嘅。咁啊今日咧仲收到啦2個咧幾靚嘅膠 folder 啦，仲有一啲咧Häagen-Dazs 嘅禮券啦，同埋2把幾精美嘅線嘅。咁咧 Häagen-Dazs 嘅禮券啦，其實咧嚟緊咧我都會拍咧呢一個 Häagen-Dazs 同埋呢個反斗奇兵 crossover 嘅 product 嘅video 嘅。咁咧就下個禮拜先至去嗰個活動，咁所以咧之後先至補翻俾大家睇啊嚇。咁今日咧嘅文字影評咧我就已經出咗街啦，唔係好長嘅啫，短嘅啫。咁啊讀一讀俾大家聽下先啦。咁就係經典嘅角色咧再聚熒幕啊，以為咧係翻炒再翻炒啦。咁誰不知咧原來係呢個數碼電子世界嘅入侵啊！但係最後咧數碼電子嘅玩具都同大家化敵為友啊！玩具同時代一同變遷，一同改變，一同進步啊！原來玩係有另外一番風味嘅，未玩過你又點知呢？咁今日咧個吹咩電影推介啦，都早啲讀俾大家聽啦，就係咧5星星啊，確實咧非常之精彩啊！睇住呢啲玩具同我哋一齊變老，小朋友、大朋友，大家記得好好享受玩玩具嘅樂趣啊！咁今次咧個主角咧同過往咧有少少唔同咗啊，因為咧今次咧係呢個 Jessie 應該叫做就阿翠絲咧成為咗一個主角啊！咁咧都非常之一讚啊，因為咧阿容祖兒個樣啊、個表情啊、嗰把聲啊，真係好似阿女主角㗎。咁反而咧今次阿胡迪同阿巴斯咧就變咗咧係一個少少嘅男配角咁樣啦，咁但係咧仲有咧好多個唔同嘅新版本嘅巴斯咧都會加入咧今次嘅電影啊嚇。咁開頭啦，其實入場之前嘅話咧，同好多朋友都討論過嘅，未上映嘅時候，哇，使唔使拍到第5集啊？第4集好似真係有啲夾硬嚟喎，但係原來今次唔同喎。開頭我哋以為話，喂，有啲科技介入啊，電子奶嘴啊，咁應該幾年前就應該拍啦，係咪先？但係唔係喎，而家入到場睇又確實有一番風味，因為佢唔係講緊電子產品嘅禍害，而係電子產品同埋玩具其實都係玩具嚟㗎嘛，都可以共同咁樣生存喺佢哋自己嘅空間，亦都可以帶俾小朋友或者我哋開心。咁呢一樣嘢呢，其實呢，前一排呢，我就去咗呢個 PMQ 嘅玩嘢祭啦。咁HiCarmen都有影過一啲玩具嘅 designer 啦。其實佢哋都講得啱㗎喎，玩具即係有得電子有數碼化，亦都可以遊戲卡，即係玩具係可以喺唔同方式嗰度出現。但係玩玩具嗰個人係點樣去珍惜玩玩具嗰個時間嘅啫。我哋一嚿玩具，我哋唔玩佢，咁其實好似浪費咗佢咁樣。但係佢喺度嘅話，有時候就算我哋唔玩佢，好似而家啲大人咁樣擺埋嗰一邊，珍惜佢去 collect 佢，咁係咪又真係錯呢？咁所以呢，今次嘅觀點與角度呢，睇到呢，確實係
幾多個唔同嘅 point 嘅嚇。咁啦，好多朋友咧都話咧係有2個 ending 嘅，咁我都睇咗啦。我頭先係睇到結尾嘅。咁啦，喺出緊呢個 end credit 之前啦，咁就會阿 Taylor Swift 啦係會唱嗰首佢自己一路咧好想加入呢個 Toy Story 唱呢個主題曲啦。咁咧佢終於都有機會啦。咁就喺呢個 end credit 嘅之前咧，佢會唱呢個主題曲啦，同埋咧仲會有一啲特別嘅 animation 啦會出現咗嘅。咁大家啦都不妨咧留喺嗰度睇下嚇。咁出晒 end credit 之後咧，其實咧全部嘅角色咧都會出嚟講一啲嘢嘅，跟住就會完結嘅啦。咁所以咧，大家咧想睇埋嗰 part 嘅話咧，就一定要留到最尾啦。咁佢哋咧就會跳出嚟咧，就會逐隻嘢喺度講噶啦。咁除此之外啦，其實咧都留埋最尾啦。大家咧睇下咧香港配音員嘅名稱啦，成個 list 啦就會喺個尾嗰個最尾彩蛋之後嘅大概30秒至1分鐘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睇下嚇。咁今次咧呢個反斗奇兵唔同咗嘅嘢係啲乜嘢咧？時代唔同咗，但係玩具淨係多咗嗰個電子玩具一個啫，其他嘅角色其實冇增加過嘅。但係我哋自己會睇到嘅感受就係，哎呀，數碼改變咗，就算我哋自己都好，我哋係咪掛住打電子遊戲就放棄咗玩具呢？喂，真係唔好咁諗啊！你諗下，就算我哋以前啊，嗱，佢會咧喺度穿插翻咧1995年同埋到而家2026年嘅一啲咧片段嘅。咁但係我哋自己都諗翻，其實90幾年嘅時候，我哋都已經有嗰啲任天堂啊之類嗰啲電子遊戲機啦。玩具係咪真係俾嗰啲數碼奶嘴取代咗呢？其實又唔係真係嘅，我哋自己覺得喺裏邊呢會睇到快樂嘅嘢。咁例如第一集出現過嗰啲啦，即係阿胡迪同埋阿巴斯咧一齊 I Can Fly 嗰啲啦，飛喺天空嗰啲啦。今次咧都會有一個咧新嘅數碼進化版嘅，咁確實咧係唔錯嘅。咁但係咧每一個角色咧，以前例如1、2、3、4集出現嘅角色咧，佢哋好多都會出現下，但係咧全部都係配角嚟㗎。今次咧翠絲咧就真係咧主角到由頭帶到尾㗎啦，仲有嗰隻馬仔都係嘅，佢哋兩個叫咩啊？小紅啊咁樣嗰隻馬仔咧，咁佢哋咧都會由頭帶到尾嘅，咁所以咧今次係另外一個感覺去睇呢個故事啦。咁但係有啲朋友就話係大結局嚟嘅，係咪真係大結局咧？咁我就唔知啦。但係我就覺得係一個時代嘅終結啦，可以話。咁因為咧呢一個Toy Story 5集都橫跨咗成30年啦，咁所以咧都非常之犀利嚇。原本咧尾我哋都係諗住係翻炒咯，唔係喎，完全係一個新嘅感覺、新嘅版本。咁而且係令到我哋自己更加珍惜玩具。今次會喺裏邊，咁同埋咧。唔係好似先前第3集咁超級催淚嘅喎，反而係令我哋反思個問題更多嘅喎。究竟玩玩具自己一個人玩好啊，定還是一大班人玩好呢？咁玩具係應該一齊玩，定係擺埋一邊唔玩呢？咁所以呢，今次係反而係變咗一啲咧大個啲嘅問題呢，就放咗喺度，就擺咗係一個9歲嘅細路女嗰度啦，咁所以咧就幾正嘅，所以咧不妨咧大家都入場去捧下場啊！咁呢個迪士尼比斯嘅粉絲咧就當然要入去睇下啦，同埋咧唔同嘅戲院咧都會咧有唔同嘅 Souvenir 嘅。咁今次咧詳細咧就唔講咁多俾大家聽啦，因為咧太多嘢都會穿崩啊！但係確實好唔好睇咧？有啲朋友唔中意嘅就係因為話啲畫工咧細緻咗。又或者咧有啲服裝咧唔同咗，或者迪士尼已經變咗質啦。但係我自己睇落又唔係啊，因為佢唔係想講嗰一樣嘢喺裏邊啊嘛。就算有啲公仔佢自己係着咗另外一件衫，我哋自己玩玩具都會啦，係咪啊？時代會改變噶嘛。好啦，今日咧再講多次啦，呢個咧吹咩電影推介咧5星星，確實咧係好好睇嘅，我自己又覺得。但係佢會唔會神劇到咧，好似第3集嗰種咁催淚咧？我就唔覺得嘅。但係就用一個新方法去睇呢一套故事，同埋可能係大結局，所以大家就入場去欣賞一下啦。好啦，今日咧講就咁多啦，費事講咁深啦，係咁啦，拜拜啦。